呢一盤豬油渣我都覺得已經勁香。喺旺角食呢個油渣麵嘅，好香啊！上海麵係咪樣？好軟腍啊呢個。廣州食唔到，但我覺得呢個係驚喜嘅。今日我嚟咗香港旺角，今日有兩個飛行女嘉賓啊，自己介紹自己啊！係我都。大家好啊！呢個油渣麵咧，我最記得係年半前同佢落嚟香港睇馮允謙演唱會嘅時候，就話帶我食，點一直都冇機會。今日未開門啊，7點先開，可唔可以拍㗎？你唔介意啫啦，我驚你介意啫。我哋開到㗎啦，你開幾多年啊？呢度有幾十年咯。即係油渣，其實就係豬油渣嚟嘅，係啊，豬肉啲渣，純豬油嚟㗎係。但我聞到係有啲類似啲藥材嘅味道係咪啊？用嗰啲排骨頭啊，用嗰啲哦，用排骨頭嚟熬佢嘅。係啊，薑啊嗰啲藥材嚟熬。見到呢一盤豬油渣我都覺得已經勁香，唔該你。啊，呢個係39蚊嘅。嗱，其實啱啱都係拍個特寫俾大家睇嘅啫。啱啱本來後面冇人嘅，而家全部後面坐滿晒人。嗱，呢啲骨湯咧就真係真材實料嘅，一飲落去咧，你個嘴唇係黏㗎。好有油分啊！但係油分係唔會覺得油膩嘅，係越飲越香。我哋嘅通貨呢個都係特色嚟㗎。嗱，呢嚿真係油渣，其實講真就好肥嘅。其實佢都輕輕炸過嘅，但佢未炸到真係完全係渣咯。唔過肥豬肉佢連埋皮咁整嘅喎。冇咁多人講，幾多人嘅話好香啊！喂，佢仲要咬落去仲係爽㗎。但係我就會覺得，如果佢再可以炸得再燶啲啲咧，我會再中意啲。啲人會一袋袋自己買翻屋企嘅，因為佢嘅油渣唔係我哋嗰種煮菜心嘅嗰種豬油渣，香油渣真係你諗下佢成個好似燒肉咁樣咧，你有冇發現啊？我啱啱覺得食落去就似燒肉味。好食啊！嗱，跟住佢啲花菇醬係咩？就係花菇可以索咗啲豬油嘅味道喺裏邊。花菇嘅腍滑夠入味，呢個其實都係渣嚟㗎嘛？係啊，應該係。佢連咗少少皮嘅，我頂！係咯，點解鋪頭點解咁奇怪喎？佢就中午開個時間段，開到3點幾，跟住到晚上7點，再開到9點幾嘅啫。收現金㗎嚇，只收 cash 唔收其他。上海麵係咪樣？好粗喎，好似正方體咁㗎。唔好講笑啊！差好好軟腍嘅呢個。辣椒醬嗰種辣椒醬，但係勁辣。辣椒醬幾香，佢有啲海鮮味喺度。嗰個湯底先係最精彩嘅地方，佢真係好似一嚿燒肉，但其實我都有瘦肉位喎，好似五花咁啊佢。因為點解咁驚豔咧？我哋廣州冇呢啲嘢食，邊度有油渣麵食啫？菜啊，你食下菜你就知道。我試下你呢個，你話點呢個醬腐乳醬？攞糖去溝咗，得唔得？腐乳啊！哇！佢攞好多糖，可能好甜啊！將腐乳嗰種即係比較鹹嘅味道，佢中和咗咯。所以呢個就唔需要炒，但係已經有椒絲腐乳湯嘅風味。你食得住夾得住先再點一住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就教你好咯。但係呢啲咁嘅街坊小鋪，睇下個個人入嚟就係衝咗個豬油渣麵。人哋過去幾十年就係做一樣精品，咁佢唔會差噶嘛。反而我覺得有啲鋪頭係人哋做嗰樣，佢又做嗰樣，人哋有100個出品，我又做100個出品。我覺得呢啲會只會做衰自己。我哋內地或廣州好咧，可唔可以開一間咁專一嘅鋪頭咧？得唔得咧？點解人哋咁專一，亦都可以客似雲來咧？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我自己揾嚟㗎嚇，豬油渣當然香口啦。驚喜係嗰個麵，廣州食唔到，佢係上海粗麵，唔好點太多咯，因為佢份量真係好足咯。今日2個人，我嘅大油渣麵係39，通菜22，跟住你一個係幾錢啊？34蚊，3樣嘢買單95蚊嘅，有需要自己參考啊！老細點個關注咧？